大家好，又翻到嚟我哋嘅圖表撚學術研究，繼續我哋畫你幅圖嘅環節。今次咧都係講美股嘅。美股入邊咧，我哋有留意過咧，有譬如一兩隻，一隻叫做 MU 啦、PLTR 啦、NVDA 啦、Tesla 啦。今次咧就會講呢四隻嘅，都係嗰句啦。我哋咧開始之前咧，我哋留意翻。我咧就係一個學術嘅研究，旨在幫助觀眾學習技術分析，並冇需要你任何去開一啲咩美股戶口啊成啊。咁啊，價格行為嘅概念啦，我哋講呢啲嘢啦，同埋市場嘅概念啦，我哋留意呢個價格行為點樣炒圖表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係一個純供教學用途同埋資訊用途嘅。OK，自己去慢慢睇呢樣嘢啦。OK，我咧主要就教呢個黃金嘅操作啦，因為黃金玩圖表咧，基本上係一個天堂嚟嘅，入邊咧係好好地可以運用到你炒圖表嘅方法。OK，do not trade with money you cannot afford to lose。呢個咧係我自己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宗旨，即係你唔好借錢，好好地炒，搞掂噶啦。咁啊，我哋今次咧就講一講呢個 MU 先啦。MU 咧佢本身咧。對啲半導體股票啦，你如果自己去睇，你都有留意過啦。咁短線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啊，短線或者係即係一啲距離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其實係有少少核突嘅。我覺得佢仍然有下調嘅幅度。雖然咧，其實311咧312，我覺得都係一個你可能會去關注嘅範圍啦。你可能會去關注嘅。因為佢之前咧收嘅形態的確係有少少肉酸嘅，咁呢個禮拜未完啦，而家係3月31號啊，即係唔係呢個而家係4月1、4月2呢啲時間啦，咁所以呢個禮拜咧其實咧都仲行緊嘅。而家講緊幅圖係4月1，你望下下邊都有時間嘅4月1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睇嗰陣時咧，你望下其實你望啲大方向咧，佢唔係唔強，但我唔覺得佢係超級強。例如，如果佢嘅方向係冇乜特別嘅，我唔認為佢馬上會有一個不受基本面推動而炒翻上去咯。我自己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其實好多時都係炒圖表多嘅。咁你話你睇新聞，其實我覺得睇新聞有時唔難啦。你玩呢啲嘢，睇新聞你有時你好利淡嘅啫嘛，好直白嘅啫嘛。咁佢爆一下定爆3日咁樣，呢個其實你冇得估嘅。即係你可以睇其他嘅分析啦，但係我自己用圖表角度去諗咧，其實一路以嚟我炒美股啊、炒呢啲crypto 啊、炒黃金都係咁嘅。其實好多時你玩圖都可以幫你舐到啲靚位㗎啦，因為我哋做短線啊嘛，你做長線咁你長線睇嗰個佢叫咩？佢嗰個公司發展啊。咁短線我自己覺得佢唔係特別強咯，係啊，唔係特別強，即係佢係喺嗰個牛入邊，但係佢牛入邊喺度揾緊一個底部咯。我唔認為佢第一下真係會咁強勢上翻去咯。我覺得短線係會有一個反彈。OK，呢個係一個幾好嘅位嚟嘅，即係例如你自己可能你用啲其他嘅工具啊，或者你用一啲 MA 線啊呢樣嗰樣啊，即係你覺得佢唔係好靚嗰啲位，呢啲係5啊10啊最 basic 嗰啲 MA 線啊，即係佢唔算係好靚，佢係有反彈，但係未至於好強，亦都冇收得好強。短線你冇可以望或者你會留意嘅，可能你會睇呢啲啦。或者可能你會睇黃金分割啦，你會睇呢個工具啦，咁你喺呢位拉啊差唔多，咁佢都真係幾 fit 幾靚嘅行得，其實即係以之前呢啲波浪去衝嗰啲波浪嚟講，咁我覺得都係合理嘅。但係以短線嚟講，我唔覺得你而家應該要入咯。係啦，我覺得佢喺一個收復嘅階段入邊咯，佢周線嘅力量，我覺得會係有嘅。即係你不容忽視，或者你唔好喺喂再高啊喺度追入去啊咁樣啦。我哋而家撇除基本面，我哋有基本面利好咁，我唔理你啦。但係我哋玩圖嚟講咧，而家唔係最聰明嘅位置，只能説唔係最聰明、最叻嘅位置。所以咧，我哋去做嗰陣時咧，我哋再睇咧，你玩下短線啊，成啊，你發覺佢其實喺短線甚至係一個跌浪之後添。咁俾我嘅建議就係、我自己啊，我玩學術去玩下撚下圖咧，唔係叫你入，OK，唔係叫你入，亦都冇興趣叫你入，不是投資建議，純粹話俾你聽，我係覺得起碼你冇三字頭嘅頭，你都諗都唔好諗佢住啦。你話你追入，咁你自己要計呢個成本咯。我覺得炒係咁啊，你好多人會覺得，我而家入唔到咁點啊咁樣。哇！如果你入到之後，佢哋要坐咧，你度下你坐幾遠咯？只不過我嘅建議係，我唔喺呢度坐，OK？你個盈虧比可能係咁嘅，可能我係咁，
可能係呢度咁，我呢度咁，我唔知道，但係起碼個部署上係咁，即係我唔覺得係靚位咧。好多時係因為我覺得而家入咧嗰位又蠢，唔夠靚，難守咁樣咯。咁如果你同我差唔多有個底，自己係覺得咁樣炒係OK 喎，呢個位咁樣上下都唔錯啊咁樣，咁你可以試下咯。即係你可以試下咁樣去諗啊，唔係叫你入唔入啊？呢啲其實好死嘅，入唔入？講真，炒嘢嚟講，太多人心態控制、鉗制咗自己嘅技術咯，所以只能説短線，我唔覺得佢好強，我覺得佢收復之中。Let's see，你有做下邊嘅，你有舐呢啲嘅，OK，我覺得唔錯，可以留意一下。OK。咁啊，最尾咧，我哋會輕輕回顧翻我哋上個禮拜睇過嘅嘢，睇下佢有冇咩變化。但係我立過其實冇乜變化，都唔係好喐嘅，因為嗰啲實在係啲好大隻嘅股票，未到呢個範圍。咁啊，去到 PLTR 嗰啲科技啊，什麼即係關少少賴少少打仗事啊嗰啲嘢啦。PLTR 啲我以前都炒過呢個股票，其實講真，好呢啲時候嗰陣時我玩過下，不過係咯，都冇乜啦已經。咁啊，因為都。嗰啲時候啦，再以前啦，我都係同大家講嘅。我玩嗰陣時係嗰啲咩 Blink 啊、Tesla 未拆啊嗰啲時候嚟嘅。咁所以咧就呢個係我自己短線嚟講，我覺得而家立埋去唔係特別好睇咯，佢個樣即係唔牛啊！意思係我講唔好睇，即係如果佢好睇，真係牛啊嘛。我唔覺得佢特別靚咯。佢早幾個禮拜年頭試過呢啲位，咁而家其實死死地咁樣。我哋都係撇除呢個基本面，基本面我真係覺得好死嘅。基本面有咪推咯，冇其實唔關事啊，冇咪玩圖短炒咯嚇，日日有新聞咩大佬？我係咁樣諗，OK，我係咁樣諗。你自己應該有個習慣係會中意開啲圖嚟撚下嘅，你炒唔炒都好啊，或者啲即係你有興趣啲 market 應該撚下佢。咁我覺得呢幅圖又〜總之點睇周線日線都唔係特別靚仔咯，啲頭先係周線而家日線，即係有少少垂死掙扎嘅味道咯。短線上即係沉底啊，應該揾低位啊。其實佢應該短線應該喺度橫緊嘅，即係如果你要用指標去睇啊，唔係好靚啊，短線死死地咯，係咯，唔係好靚啊。麻麻地啊，所以你見到我用指標都好咧，我都係立一立嘅啫。好多人咧炒嘢，我即係都分享一下。佢好中意咩都撈埋嚟用，然後冇一樣係主力。我嘅主力係 price action，我嘅主力唔係任何指標咩主力 RSI 嗰啲唔係啊。你要分清楚你主力係乜嘢咯，同嗰樣嘢必須係 work 咯。咁當然我講黃金又都有啲歷史啦，但係即係以前舊片好多啊。你可以自己睇啊，仲有另一個 channel 都有好一個數目啦，都500條嘅 up 啦。咁所以我自己主力係咩？咁大家都應該明眼人應該都知，其實我都係玩咩多，就係玩黃金。你稍微有睇下就知噶啦。短線呢啲股票冇咩推動力咯，我覺得唔係冇得玩嘅。唔係行唔喐嘅，佢係死死地咯。即係我覺得佢玩翻呢一個界線都好合理咯。你兩樣嘢拉埋嚟睇，係咯，OK 嘅，OK 嘅。即係而家一四幾咁，你落翻一成，即係落翻十幾蚊，都唔止十幾蚊，再多啲應該一成幾都 OK 嘅，都唔錯嘅。咁呢個可以試下咯，係咯。冇錯，即係個試下意思係話你可以試咁諗啊，都係嗰句啦，唔好唔好亂咁借錢投資，唔好玩一啲你負擔唔到嘅金額。我認為其中一樣我炒嘅成功就係我從來都冇所謂借錢投資，我冇做一啲極大壓力嘅投資。我有壓力，我有呢個目標，但係我冇呢個魯莽嘅行為，我冇亂咁借錢。我努力以前工作，以前努力炒 iPhone，令到我有個資金子彈，所以炒乜都好。OK。唔好炒一啲你負擔唔到嘅錢，that's it。咁係咯。我哋去玩嗰陣時咧，
你好多時好多時都係等嘅。我同大家講呢啲股票，其實好多時你都係坐啊，揾位舐啊嗰啲啦，短炒炒黃金啊。你去短炒炒美股，有時你玩圖，即係中意玩圖，但係你唔識玩黃金，其實係一個好 mind 對我嚟講係好 mind fuck 嘅嘢嘅，即係嗯咁咯，即係咁咯。即係客觀上有啲 market 係好玩嘅，我哋應該要去接觸。咁黃金係一個幾好玩嘅 market。周線上，我覺得100係一個位咯，唔係特別好多方向。短線我覺得要磨，咁磨嘅入邊最聰明嘅就係你舐一啲你覺得冇乜路嘅位，但其實咧一射埋去咧，其實你掛單一早掛單做咗咧，就係幾好嘅一個部署咯。係啊，我唔會好複雜㗎，我睇大方向牛，短線收復，短線收復你又揾位舐，因為大方向係牛啊嘛，咁咪揾位舐咯。即係你咁樣諗已經夠㗎啦，咁樣諗炒已經好多人㗎啦。而我 work 啊，我炒好多股票都係咁炒㗎，所以係咯，你賺到錢咪就係咁咯。同埋你有個信念咯，我覺得炒呢啲就係你 OK，你技術面有啦，你肯唔肯做，肯唔肯坐，肯唔肯等呢個就已經係後話，已經係你 review 自己做呢件事做得叻唔叻咯。真係嘅，呢 part 就去到自己啦。咁呢啲自己我平時有時實體 workshop 會同大家去分享啦。我4月18號有個 workshop 啦。咁如果你係咯，你有報名嘅聰明啦嚇，實體嘅聰明咧，實體可以同我吹水交流。咁所以咧，到時見啦嗰啲就或者你可以網上嘅。不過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實體有實體好。咁啊，大家係吹下水啊，影下相啊，冇所謂嘅。咁我哋咧繼續，你望到幅圖就係咁樣咯。我哋係咯，冇咩好睇嘅，少肉酸我覺得，即係有時覺得冇咩好睇，就係因為冇喎，冇位做喎，而家咁咪等咯，等㗎咋，冇㗎啦，等㗎咋，你咪諗，有冇機會咧？可能有喎，咁咪嗱兩個位嘅交叉點，why not？咁你咪你自己玩嘅，你自己玩咪包鬧鐘咯，冇所謂嘅，即係嗰個 mindset 應該係咁啊！你唔需要追一個 perfect 嘅 point，但係你可以追一個唔錯嘅入市位。你見我其實我係好即係比較 chill 地玩呢啲嘢嘅，唔係我有冇錢啊？嗰個點係你有冇呢種抽出嚟睇，但係有心去研究佢嗰種心情咯。真係撚幅圖啊，唔係喺度流晒汗咁樣，好繃緊地玩啊！輕鬆玩，OK，我覺得冇乜特別。短線收窄，冇咩方向。如果你自己啊，你了解咗基本面或者點，我唔覺得呢啲股票係會死嘅，因為多人炒嘅股票，所以係咯，我會等呢啲位咯。技術研究，跟住 NVIDIA 就唔使講啦，黃仁勳唔使講啦，唔使介紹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係咯，呢啲都有啲科技股啦，比較當紅又好強嘅科技股，超級無敵大隻嘅啲，即係基本上 tip top 嗰啲啦。你望下最近，你唔會覺得佢好牛咯？我覺得啲股票都係最近都係呆呆地嘅，呆呆地啊，呆呆地，死死地，冇乜方向。佢係破咗一個小頂，OK，破咗呢啲小頂，唔好用呢個先，用呢個破咗個小頂。我覺得佢都係尋找緊支持位，我覺得開指標望下冇乜特別，都喺度磨緊咯，冇方向啊，我覺得一樣啊，即係似咩咁收復，好似想落去，咁最好嘅決定就係等佢落去。第一個腦會諗一樣嘢，好正常。第二樣，黃金分割拉佢，咁兩睇咯，可能會捉呢啲位咯，都係突破前嘅呢啲嘅位置。咁呢啲其實都係啲 price action 嘅方法咯。咁好多人會加好多名落去啊，成咁樣，但係係咯，
即係其實呢啲好多我都識嘅，我只不過我唔會加嗰啲名落去啫嘛。即係炒嘅係一理通百理明嘅，係咯。呢啲係啲price action 嘅方法，你去睇。我覺得兩個範圍咯，係啦，我自己會咁樣諗。If 基本面冇大問題，因為冇啊，基本面有大問題嗰下你唔會知嘅，你唔係佢公司一份子，你唔會知啊。所以我哋要做嘅，首先要做嘅呢樣嘢咯。好多人炒嘅太完美主義就係、啊，佢到時咁樣點算啊？到時咪就係我哋考我哋嘅判斷力咯，我哋點樣決定咯？諗翻轉頭，你係坐單嘅驚乜啫？即係我哋唔需要咁樣，好似好成日好似好驚好騰雞咁樣，驚所以爆新聞咁，唔使咁樣諗噶。你只要喺一個最靚嘅位入咗場，你嘅策略下最靚嘅無悔嘅，你已經炒嘅好過好多人，同埋你個位唔差啊嘛，技術上客觀上唔差嘅話，咁你有乜好後悔嘅？哇！真係再落啊，正喎，我會咁樣諗咯，正喎，加倉機會喎，如果再入，即得佢個所謂死線啊，喺度上翻去咯，但係機會有就正咯，冇就睇就咁睇咯，即係 last resort 就係呢個位就好啦，最好最好即係最死啊！你話佢話雙位數嘅咁冇計啦，即係可能即係個市都衰衰地咁樣，即係冇啊，唯有係所以分住咯，儲定子彈咯，冇噶，只能有兩個睇法，三個睇法。最盡雞，哇！我覺得呢個就已經係大市有問題，如果係咁嘅話，即係95至到88，已經個市有啲問題喎，嗰排嗰段時間已經。但係如果你嗰陣時你短線分住，我覺得你會咁樣玩咯，短炒下去彈下，我覺得點都有嘅，係咯，即係你合理資金去炒下，唔係一件壞事。我係咁樣 plan 咯，你 plan 咗先咯，咁解。呢個係我自己嘅睇法。Nvidia 唔需要過分深奧咯，起碼你睇頭兩個戰序先咯。呢個其實已經係之後噶啦，呢個基本上已經係極度冇，呢個已經極度冇腦噶啦。而呢啲嘢你直白咁樣簡單做好，你就係及呢個位，呢啲範圍，呢啲位你set定個鬧鐘啊，成啊，搞掂噶啦，你做得好好啦已經140幾，我 set 定鬧鐘，冇噶啦，搞掂噶啦。即係你係炒就咁樣炒咯，我炒黃金都係咁啊。只不過工具黃金本小利大啲啫嘛，黃金你基本上我之前都講過啦，你幾廿萬你可以唔使翻工噶啦已經，你有幾廿萬本你懟落去，你係識炒嘢嘅夠噶啦，你一日執一兩雞好基本嘅，港紙即係一兩萬咁咯，所以係咯，呢啲大隻股唔驚啊，靚位即係你寧願做錯咯，絕不放過，呢個係好正常。Tesla 我自己畫咗喺度已經。呢家好位咯，但係你會諗咧？我自己覺得佢唔係特別彈得咯，彈得上去，其實你都留意翻呢一條罅咯。即係我而家望埋去，我覺得你第一關可能睇翻佢玩唔玩得爛呢個位先，爛唔爛得到4零幾、410、412呢位咯。即係佢得嘅話咧，都唔錯。如果唔得咧，係咯，唔好咁快覺得佢好牛咯，除非佢即係下個月出咩業績嗰啲啦。技術面係咁，技術面係咁，技術面都係一排屎啊嘛，應該係咯，都唔算特別靚咯，麻麻地。我自己會覺得佢應該係要揾個低位嘅。你話你死到好死，我又唔覺嘅。但係周線上都咁嘅話，短線係咯，我之前都畫咗兩個箭嘴喺度，咁312、32X 都係一個會關注嘅位。嗯哼，呢位
三二幾啊，即係我會咁樣睇咯自己落翻嚟嘅話，我唔覺得而家係你需要好滿倉嘅一種炒法，而咁嘅衰樣，因為個感覺嗰個 point 就係你落到去冇得入，你好唔抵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冇啊，冇一個市場你係唔使付出嘅，只不過黃金係比較本小利大，呢個係真嘅，即係冇得講呢樣嘢。係咯，我自己就中意玩圖咯，中意玩圖就你唔諗咁多嘢咯，因為太多人投資冇見唔到成績就係去諗太多，太驚做太少啦。你都見到其實三二幾應該係一個幾好嘅位嚟，三二幾啊，330啊呢啲 OK 嘅，就係咁，係啦。同埋你可以睇翻之前嗰啲技術分析嗰啲片，支持阻力啊，趨勢線啊，點樣寫分析啊，係咯，同埋好多嘅 mindset 啊。唔係你諗到咁複雜，唔係你諗到咁冇可能。OK，今日話炒黃金，我哋又做下揸貨。OK 嘅，唔錯。今日玩黃金都幾好。呢個禮拜一二三日都賺咗3波，都唔錯，好唔錯嘅波幅。基本上早2日已經執咗以前一年嘅人工，幾好啊！黃金好玩，聽話。波得圖好多時都係咁嘅，你識揾啲位做呢？你坐長線完全唔驚㗎，我係零驚，完全零恐懼啊！做啲坐單，所以你話炒呢啲好容易嘅啫，其實又大隻，你花啲時間短炒學其他嘢，攞少少一個子彈分配出嚟，真係玩短炒，呢啲唔係啲係咯，我覺得股票唔係一樣，你好需要去短炒嘅嘢咯。因為個長線持有收益更大，不是短線。黃金係非常好玩，非常開心炒得，非常有 feel。我以前都係玩股票嘅，但係冇咯。我自己有一個濃厚嘅經驗話俾我聽，唔係一個好好炒嘅 market。第一你要攞好多錢出嚟，你喺呢度攞1/3錢出嚟炒黃金，你要好開心。你識玩啊？唔識玩冇計，唔識玩乜都唔得，乜都失敗。所以 Tesla 係咯，我自己都係用家之一。咁係咯，望下咯，望下咯。我覺得啱啱講嘅股票全部都係一個肉酸收復嘅時候，冇乜好多短線嘅機會。坐單就等下咯，我即係每一隻都起碼跌翻10幾% 咯，未到20嘅應該10幾%，10幾20% 內就差唔多啦。咁就咁樣去諗呢啲咯，夠噶啦，已經夠噶啦。咁我哋去黃金就咁咯，黃金短線就咁玩咯。黃金今日就揸波上嚟，非常之開心。呢位幫做緊平時啲射程，有錢收，搞掂。短線就係咯，聽日再玩咯。我哋上一日就做一波呢啲，太興奮啦。就係咁，我哋呢下次再講。今次講咗幾隻股票，MU 啊，頭先講嘅 Nvidia 啊，PLTR 啊，Tesla 啊嗰啲咯。OK，下次再講。加油！有咩就 WhatsApp 助手發問學習。我係好 enjoy 教導人識炒嘢，係咯，好過教人去見工點樣同 HR 扮嘢啊！大家俾心機，識炒嘢係一件好開心嘅事。我已經炒咗第9年啦，分享咗第7年啦。希望大家喺投資世界嗰度揾到你嘅跑道，同埋揾到你嘅快樂。再見。